thank you sir，同 sorry sir。當教官同你講説話嘅時候，每一個人都要大聲回應。小學嘅學校大聲並不代表冇禮貌啊！真的。等下自己攞咯。訓練就訓練個團隊精神，所以一人犯錯，全體受罰。唔知你呢一隊啊，就算你一個人都好啦，如果黐埋成隊人出邊嘅，都係要全隊人受罰㗎啦。70人，70都受罰，因為佢有理由、有權會阻止你發生。因為佢當我教官未見到之前，佢應該其他同學應該側邊嘅同學應該見到你行嘅行為係有錯，佢會提醒你，但係佢冇。好，全部人都分手。好，俾翻你歸隊。好，而家入去。好，跟住，好，好跑，好，平手，好的，现在开始了。你再下一個圈出嚟啊！咁唔使你做咯。
我春節完成第4次候減訓練。快啲快啲 OK 啊，好打數。1、2、3，我李麗玲完成第4次候減訓練。OK。我讀翻首咧。Eyes front. Parade, cross order, march. 1, 1, 2. Jesse, right, Jess. 1, 2, 2 feet up, 2 feet move. Eyes front. Down. 我哋寫詩啊！佢成日話我哋寫詩啊，背到成詩咁啊就。你做任何嘢都係，一係唔好做，一做咧就最好，聽到？ Yes, sir. 個地我好似同你講過咯喎，係嘛？咩事啊？有冇睇過㗎？咩嚟㗎呢粒？咁大粒塵，你腳前嗰粒咩嚟㗎？睇下佢。呢粒你都責無旁貸啦，係嘛 Sorry sir。咁留手都抌咗佢啦，係嘛 Yes sir。呢床你㗎？ Yes sir。你睇下你自己擺喺床定喺度，其他人都唔見。Yes sir。Sorry sir。咩分別啊？講。中間冇分開。梗係唔係呢啲啦？擘大眼睇清楚啦！運動服務節埋上。咪咯。呢四兄弟已經都唔係佢先佢啊！ Sorry sir。Sorry sir。咩條女精神啊？我冇同你講過啊！擺喺床上面啲制服要扣翻埋晒啲樓啊！嚇 Yes sir。 Yes sir。呢張床係你㗎，擰轉身睇件衫衫。攞粒樓上。攞攞先跌翻去啊！攞針線。一攞嗰陣時已經冇啊 Sir。咩話？一攞嗰陣時已經冇咗粒樓上。點解唔出聲啊？嗰度有真正口啊嘛！ Sorry Sir。唔好掩飾啊！睇到啊？睇到都有啲嘢啊！開始啦！ Yes 點 Sir。咩攞啊？點咩攞啊？兩個。有咩攞啊？聲啊！邊兩個啊？就算冇啊，都先揾法官啊嘛。Sorry Sir。講過啦，有問題即刻出聲啊！冇話唔俾你，係自己唔做啫。個地而家好多啊！嚇？街數啊以為 Sorry sir。抹完嘢，條布亂咁掛嚇，廁所又係污糟邋遢咁點搞啊？我想同講個咩叫答 Yes sir。 Yes Sir。嚇？ Yes sir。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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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 sir。
講過乜嘢啊？講嘢常咩？做得唔好要點啊？今日我冇講過啊？啊 Yes sir。講咩啊？我執嘢走 Sir。咪咯，即係有啲走啦係嘛？冇 Sir。咁點解仲係做得咁差㗎？你仲想唔想留低先 ？Yes sir。而家你個鐘搭2、搭3個人進入嚟。5分鐘。啊！將頭先我講過嘅嘢全部整翻晒，繼續。Yes sir。1、2、3。Good day sir。班長，廁所門口㗎，廁所。睇佢攞咗嚟用。你今晚個個出晒去，同我洗晒個廁所，我腎上腺會上升㗎。邊個啊？咁多位喂，我頭1、2佢我尿兜得唔得？好多層啊！你下。淨係一個尿兜，淨係屙一個尿兜。淨係屙尿兜，今晚揾啲膠紙封晒佢。仲有最尾個尿兜。一聽到即刻做到，有效率嘅，係真係用心去改去做嘅。得啦，班長。Yes sir。一句公道説話，我知你哋盡過力㗎，真㗎。不過係唔知道個標準喺邊度，做唔到我哋嘅要求啫。咁亦都讚一讚你哋，雖然啲衫有啲冇扣鈕啫，但係你哋排得好清齊。揾人扶啊！快啲着，快啲着，快啲着！着啦，扶住佢係啊！係着衫，好着手，着衫，摸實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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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手都拿出嚟，加油，加油！TCY，加油！TCY，TCY。快啲啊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快啲啊！你着帶啊！乜嘢啊？快啲啊！幫佢貼啊嘛，揾個幫佢貼，揾一個幫佢貼，係啊。係好。揾個貼啊！揾個加手套。開個檔，唉，頂住，頂住啦！
1, 2, 2 feet up, 2 feet move. Down. Three will move to the right. Right. Hey. 1, 2. 嗱，依家咧就跟住跑啊，跟隻蛇啦。嗱，我要。嗱，我唔係特登讚佢兩個，雖然我班主任。今朝早陳 Sir 查課，佢兩個都冇罰，但係都有話佢啲問題㗎。但係咧睇到係盡力嘅，嗰套衫學得好靚。面對人都做乜怕醜啫？係得就得，唔得就唔得㗎啦嘛，係咪啊？睇到㗎，都話你啲4日見嘅行為咧，我哋喺你嘅行為表現啊，所講嘅、所做嘅嘢，知道你有冇盡過力，有冇用啲心去睇過第一件事。阿 Sir 唔會亂讚人嘅，亦都唔會亂罰人嘅。只係一個例子嚟嘅啫，唔係我特登話我呢個要中意佢讚佢，或者呢個唔中意我話罰佢，唔會嘅。Three will fall. All out. 1, 各位來賓，第3期多元智能挑戰營畢業典禮經已圓滿結束。各位請隨便同學員拍照留念，多謝。係各位家長可以去同你。佢嚇你我影張相都係咪你拍嘅？我估到啊！你同我影張相啦。好，唔好喊，唔好喊。喂，嚟啊！大家影個相先啦。辛苦咗咁耐啦，辛苦咗成個禮拜嚇。有幾辛苦？上嚟啊！上嚟啊！佢哋去邊度？快啲唔好阻住佢！咁啊！讓開先，讓開先，唔好阻住佢。讓開。快啲！而家可以啊！